家嘅美股走勢解讀。今日係1月27號。咁首先先講下大盤 QQQ 啦。好，今日大盤呢，我哋其實見到佢係呈現一個 VCP 波動收縮形態嘅結構啦。咁嗱，你見到佢係一浪，佢個底呢，其實係一浪高過一浪嘅，你見到佢個底部啊，OK。但佢嗰個 breakout 突破嗰個點呢，我自己就睇起碼都大概去到636依個位啊。即係咩意思呢？佢嗰個突破點，如果佢係可以有一個顯著突破636，同時伴隨成交量放大嘅話呢，我係睇佢會有一個單邊嘅上升趨勢嘅。OK 嗱，但係 VCP 佢呢個波動收縮形態呢，佢就唔一定會成功。OK，佢可能會跌嘅。OK 嗱，咁就要睇下嗱，即係要睇下嗰啲宏觀嘅因素點樣啦嚇嗱。咁我哋講完呢個 VCP 佢呢個結構嘅話呢，其實嗱，你見到我哋右邊呢啲柱狀又可以見到咧，其實大概喺620呢個位，620開始呢個位，其實你見到佢綠色柱，即係買方嘅力量係相對比較強嘅，依家嚟講。OK 啊，整體我覺得係即係唔能夠太悲觀，亦都唔能夠太樂觀啦，見步行步啊。咁如果你安全啲嘅，你咪等佢成交量放大嘅時候，你係再做一啲入場咯，即係都係等翻個636左右呢個位置。OK，好，咁跟住我哋就講下一隻股啦，我哋先講 MU 啦。咁啊，MU 其實知道啦，我哋即將會有個業績喺度啦。OK 嗱，尋日有少少回調，咁啊再強勢嘅股有少少嘅回調，都唔需要過於悲觀。OK 嗱，我自己睇，如果可以回到落去大概375啦，咁我自己有機會出手嘅375啦。咁然之後就係呢個嘅330啦，睇下會唔會有更低嘅價格啦。我就覺得未必有嘅，未必有。OK 嚇，咁好，咁首先我哋再講一講呢個位啦。OK 嗱，我哋見到其實咧，佢處於一個升浪，你見到其實 MU 其實佢由舊年嘅8月左右開始，佢跳空突破啦。呢張圖我哋見到跳空有個突破啦，呢個位嚇，咁跟住就開始一個新嘅升浪啦。咁喺舊年嘅11月至10月期間呢，咁佢稍微喺一個192蚊至到260蚊左右嘅有個整固啦。咁然之後佢又開始一個新嘅升浪嘅。咁你話今次佢會唔會又可能又可能喺380零蚊呢個位稍微整固係，然之後又再向上衝呢？衝到可能係大概550蚊呢。嗱，我覺得呢個機會係唔能夠排除嘅。OK 嗱，我自己都對呢隻股票係幾樂觀嘅。OK 嚇，咁業績之後，如果佢有啲咩消息，可能又華爾街佢唱衰啊、唱空啊，即係我自己睇法，就可能大部分都係故仔嚟嘅。咁到時就再睇下有啲講啲乜嘢，同埋業績如何，先再做一個下一步決定。嗱，我就覺得逢低買入會係對 MU 一個好好嘅策略嚟嘅。OK，第一個點位先睇375左側點位，第二個點位先睇350呢個位。OK，好，咁啊下一隻啦，我哋就講RKLB 啦。OK，咁啊 RKLB 咧，咁其實就係太空股啦。咁啊知道今年 SpaceX 上市嘅話，咁啊啲太空股一定會炒到飛起㗎啦。咁啊嗱，但我見到佢係啱啱對上個星期佢升到100蚊左右呢，佢有個短線開始見頂啦。OK，你見到佢咁啊嗱，通常啲股票都係咁嘅。你一開始你第一次挑戰100蚊呢，通常都有啲獲利回吐嘅情況，可能佢稍微回調去，我自己暫時睇可能係78蚊左右啦。因為我見到因為佢之前佢呢條柱呢升得太快啦，之前嗰條實體柱升得太快，
咁呢邊嘅籌碼其實唔算話唔算話好個根基唔係咁好，應該咁講啊。OK，個籌碼峰呢度根基唔斷大，咁我覺得佢如果稍微回擲78蚊左右嘅話，你係一個中長線入場嘅位置嚟嘅，冇問題嘅。OK 啦，咁跟住講到下一隻啦。OK 嚇，咁啊下一隻啦，下一隻太空股我自己睇嘅有一隻叫做PL 啦。咁啊 PL 咧嘅話咧，佢嘅動量其實都好強勁嘅。你見到佢喺上一次業績之後咧，佢就跳空上升啦，咁跟住有一個新嘅趨勢嘅。但係啦，你見到嗱，佢條梯，我呢條梯子咧，佢開始轉咗做粉紅色啦，即係代表佢嘅動量開始減弱啦。OK，MACD 佢亦都已經呈現一個死叉嘅狀態。咁我自己睇咧，佢呢隻股票佢可能大約回踩到22.5左右嘅話呢，我會重新考慮佢嘅。OK，回調可以買入啊！呢隻股票就炒作居多嘅，不過佢呢隻太空股就炒作居多嘅。基本面相對就冇咁良好。咁如果你係做動能投資者嘅話，你可以考慮嘅22.5左右啊。好，咁啊下一隻啦，我哋就講一講呢個嘅。OK，跟住尋日我哋有單大新聞啦，就係嗰個UNH 啦，就話特朗普佢個政府咧又話會調低嗰個2027年聯邦醫保計劃嗰個支付費用。OK，冇預期咁樂觀啊，咁所以咧佢個 UNH 佢就喺個盤後嗰度大跌啦。咁嗱，我而家講一講 UNH 嗰個技術價位個走勢。咁啊，首先啊嗱，你見到前一晚咧，佢仲喺350蚊左右噶嘛，但係喺經過盤後個消息嘅時候咧，佢就已經跌到去320蚊左右啦。OK 嗱，咁我哋仔細少少睇，如果320蚊左右咧，其實就去到呢一個已經係到佢個呢個佢個成交量分佈圖就已經去到偏低嘅位置。我覺得嗱，320蚊，我覺得係一個可以你嘗試中長線建倉嘅位置嚟嘅。OK 嗱，咁你自己考慮啦。320蚊，跟住你話，跟住可能你300以下，可能300蚊左右。如果仲有機會300蚊左右嘅話呢，咁你又可以再次左側建倉。OK 啊，我覺得如果你安全啲做嘅話，咁你就去到大概係320啦，300蚊分批啦。咁你安全啲，你就再去睇翻，可能等埋業績後啦，因為今晚就係業績啦嘛。咁啊，業績一定係大波動㗎啦，睇下會唔會真係再有300蚊。如果有300蚊，我都會買。OK，好，咁跟住啦，我哋睇睇有啲咩特別啦。嗱，尋日Tesla 嘅話呢，尋日就佢稍微回踩一下啦。OK，你見到空軍嘅力量幾強勁嘅其實啊，咁啊睇下佢守唔守得住呢個位啦。我覺得如果你好想做短線，你個人如果你好中意做 Tesla 嘅話咧，呢個位其實 OK 嘅。短線你可以嘗試一下，即係大概係435蚊呢個位冇，我覺得你短線可以嘗試嘅。OK。咁啊，業績你又想參與嘅話，咁你就435蚊做多啦。OK，如果你話唔係喎，你係中長線嘅喎，咁你就睇下可唔可以再等低啲嘅位置，可能大概係420蚊左右啦。OK 嚇，咁啊，OK 我都幾期待啊，馬斯克佢睇下會講啲乜嘢。好，咁跟住啦，OK，咁啊，今日。睇睇牛講乜嘢？OK 啊，仲有Ondex 嘅話咧，睇下先啊。好，Ondex 嘅話咧，咁就尋日牛群有分享過嘅，就話咧喺，因為尋日見到佢有個移動大單啊嘛，呢度見到啊，
即係佢呢個係一個有啲鯨魚咧，佢就願意喺願意喺3月20號用一個12蚊嘅價位去入貨，即係佢做咗個 sell put 啦。咁呢個位即係佢計落咧，即係大概10蚊嘅成本啊。OK，即係10蚊嘅成本，鯨魚佢係接受到嘅。我相信要整理一段時間㗎啦。依家短線就唔好有太高嘅期望，即係可能大概一個月內左右啦，都唔好有太高嘅期望佢會升啦。OK，稍微部署一下啦。我自己就入得太早啦。我嗰日就有少少急咗，我覺得上個星期我有啲急咗，即係我自己都復盤過。嗰日我就做得唔係咁好，我就13個8或者入咗嘅。OK，我覺得嗰日我自己都做得非常差。OK，嗰日我有啲心急，做得唔係咁好。咁我睇下可能如果到下個月啦，再 sell put 去大概可能 sell put 11個半或者11蚊啦。OK，再睇下到時如何，可能會賣遠少少嘅，可能買一個6月左右嘅。咁到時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有啲咩操作。